好，今日我會同你哋分享執手翻完整版。咁我已經熟練㗎啦，因為小朋友喺屋企唔可以亂打。咁我哋就開始啦，因為仲有幫我訂閱同埋喜歡。如果中意咧，就幫我按到926次喜歡，926個人幫我按。我已經有人幫我按咗4個啦。咁我哋就開始啦，同埋小朋友唔可以亂打，記住呢點。首先執手翻嘅第一步，抬高咗腳。我哋學咗腳先，抬高咗腳。重新一次，抬高咗腳。第二步，你應該手會係掂地嘅。第三步，隻腳咁樣跨過嚟，再收埋。執手翻咧，打完咧，單腳就會係應該後邊嘅，雙腳都係後邊。所以咧，而家到手啦，好似我錯咗，應該到腳。咁我而家就用腳啦，抬高左腳，蹬一下，再右腳咁樣跨過嚟。所以我而家同你講手，第一步應該同佢一齊舉好雙手。第二步應該跨落嚟，重一次，應該隻手第一步舉起，第二步跨落嚟，第三步冇，第四步就咁樣收埋啦。咁我哋就而家試下完整啦，試下先。哎呀，成功咗！唔知係咪最應該都睇到嘅。雙腳落地我識嘅，所以就咁咯。哎呀，係咁嘅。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。記住，小朋友唔可以喺屋企亂打，因為驚受傷。我已經熟練，所以就可以打得幾次都冇所謂。咁我哋今日結束啦，記住幫我訂閱同埋喜歡，打到喜歡按到9、8、2、10、6、7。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就結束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